今日嚟呢間溫泉位於武雄市嘅七彩之湯，自駕遊就啱晒啦，有免費嘅停車位，最近門口嘅可以拍 A 松。嚟到門口，佢呢度應該有16間房，佢都好貼心寫埋人客嘅名喺門口。我哋去入房啦，呢間房叫蜜汁松。入到去一望門口呢，見到有個火爐，我諗冬天會開掛，不過我哋就夏天去嘅。右手邊呢度有個爐頭啦、電磁爐啦、星盤啦、雪櫃，不過佢冇煮食用品嘅。跟住有個廳啦。入去呢度係咩嚟嘅呢？原來係廁所。再嚟呢邊應該係溫泉啦啩。首先有個室內嘅，好特別啊！佢個地下係榻榻米嚟㗎，喺榻榻米上面沖涼。再出去呢，就係一個室外嘅溫泉，佢室內室外都係溫泉水嚟嘅，好正啊！仲有個咁大嘅庭院，真係繚兒花香。佢私隱度都好高嘅。呢個就係隔離屋嘅房啦，跟住去食晚餐都係啲會席料理啦。最緊要梗係飲 sake 啦，我哋試咗2隻，啲食物就普普通通啦。又唔係話好難食，不過又唔係話非常好食咁樣咯。不過都食得好飽，最尾都有埋甜品。第二朝啦，又係好豐富嘅早餐啦。咁就完成咗2日1夜啦，埋單總共43000。你哋覺得抵唔抵呢？